佢咧605 Fury 咧，咪有個公園運動場嘅，喺嗰個拉福嗰度啊，嗰度嗰個球場，嗰度咪我講嗰個Sport Cup 咧，嗰個即係嗰個公園嚟，outdoor㗎，所以我咪咁攰咯，就係打outdoor啫，因為我知邊度係入口嗰度咯，同埋公園嚟嗰度，好大球，好多球場嗰度。公園嚟㗎，佢有 open hour。冇，裏面唔開㗎，包唔開啊！嗰個私人地方啊。佢就係如果你成日想去嗰邊玩啊，冇得玩。睇佢啲時間，成日安排。佢係 club member 㗎嘛，club member 佢係放咗學嗰時間。係咯，我就係話啲時間好奇。即係佢唔係 open club，唔係 open club，係 club。話佢嗰間Christian 嗰間private school 㗎，佢校長喺嗰度練波。佢喺West Arena 嗰邊都有一個。以前我自己踢就喺71搭60嗰度咧，嗰度揾個足球場，一口數咧。係啊，係好近邊嗰度咪有個人造草嘅地方嘅，好幾個。嗰度唔係嚇？唔係個波嘅。唔係隔離嘅，有個足球場。我以前啊，禮拜6日都。唔係你係有 friend 一齊？係啊，踢11人咯，唔係踢大場。你識唔識麥泳啊？佢好似都係嗰度踢過。有鬥啲人。好多人喺度。好啊！如果你自己踢嘅話，你可以飛咗一塊。我唔睬，抽好多。嗰個草地靚。OK 啦，都個同學啊。佢 after school 或者 weekend 就收喺學校嗰度都有踢啊，自己學校。可以成日走去呢家開。哇！之前2月3日咧，阿基人有個俾啲細路仔。我個女舊年有考。哎呀！你使乜跑？我都唔跑，我去到叫佢跑啫嘛，換到我。你咪喺旁邊跑咯。我啲女係我揸住部手機同佢計時，佢跑快我快啫。我真係死人。我個女自己喺度跑。哎呀頂哥！哎呀！多嘢玩啊！去嗰啲地方，我哋有時帶嗰啲壁盤，跑完步就走去打壁盤，睇過用嗰個網球場。我有同佢 library 啦，而家同佢嗰啲咩？哎呀，有啊！我大佬啊，盲知識㗎。咩料啊？咁得閒？
你睇佢翻晒腰咁樣，都係要篤數嘅啫，你咪叫佢睇啲篤數呢個咯，篤夠數佢買啲禮物嗰啲都幾靚。我陪佢睇咯。跟住我哋啱啱上個星期上嗰個 market 嗰個 library 開翻，好靚啊！新裝修落，so far 係我呢，因為佢 grand 到，所以全部嘢係好 modern，然之後啲書又好新。而家啲簡我睇圖畫嘅根本就係啊！佢圖畫都計㗎，你睇一本書睇10次就坑10次。細個你都可以有大。你做完之後你可以佢有 keep 有 headset 啊，有好多其他嘢。篤數嘅啫，翻工。我嚟做咩？我想諗翻隻做嘢大佬。係好咁得閒啊！翻工夠辛苦，仲要去洗。唔使相嘅，你去攞張紙翻嚟，跟住話跟住翻嚟交，佢一睇完，佢又唔 check 嘅。係啊，你啲稅，你俾咁多稅包埋呢啲㗎。哇！佢啲做完之後，跟住佢有啲有 Panda Express 啊，有啲係一個 burger。Panda Express 就抵啲，就一個類似餐。有乜分別啊？夠你個仔食咯，我仔唔食嘅咪就 OK 嚟㗎，我哋都有。我反而發覺 Panda Express 啲嘢係比較我覺得屋企煮最健康啲。你屋企煮仲健康，我控制到佢食物。我哋已經自己煮嘅食。成日由朝到晚慣咗，佢成日都想躝街食，好壞晒，係咪啊？你成日同佢出去食，佢成日都諗住出街食㗎。佢嘅細路仔係咁㗎，出街食啊 anything。嗱，我哋係咪出街？你哋會出街食？我出街食。出面啲嘢多味精啊嘛，梗係好食㗎。但係你唔出街，你要煮喎。我 OK 啊，煮咗又幾難。要俾錢，慢慢出去食啊！夠圈㗎啦！我哋邊有機會weekend 嘅出成激地由朝到晚佢嗌晒嚟㗎嘛就。weekday 已經weekday有個翻開 Amazon 所有就買佢哋而家新馬係咁我咪翻順便翻 office 我翻平時我翻去，佢要我哋去 check in， 即係佢報一報道跟住，咁我就通常time 嘅時間就揸架車過去，車過去翻一個星期3個，係啊。呢啲就已經翻到去，走咗翻到去。啲女喺屋企因為佢哋 homeschool，咁係我通常翻嚟屋企食 lunch 嗰陣，我冇走啦。因為我哋唔知佢啲進度而家係去到咩咧，但係你 homeschool 即係人哋去到咩？咁你咁攞，咁咪等咗去感受下太陽水。大嗰個咧就去上堂，細嗰個就去玩。有佢幾多歲咧？一個6歲，6歲嗰個就去咗小班。咁你諗住 homeschool 到幾時啊？唔知啊，係啊。
去到佢大啲要做啲 physics 啊、cam 嗰啲 lab 搞。我係搞唔中佢哋班同學。搞啲啊，俾多啲啊！成日8點班，跟住1點零。佢係 home school 咧，係做 district 嗰度同佢食嘅。我哋報咗間學校，呢度間學校，其他嘢間學校，幾年，嗰間學校係 for home school 其實有咩叫啊？即係成間學校都係 home school 嚟嘅。哦，你可學快啲咯，你唔使接佢過去啦，唔使送佢翻去啦。因為唯一學校要 home school 你係上冇機會。耶！係啊，佢咪新馬掉去咯。佢交我覺得好缺乏少少啊，但係嗰兩新埋嗰兩個 stand 入邊聽，好似平時拍聲啊、交啊，喺拍聲即係一個聽。你識 friend 都係得嗰個零月咁樣，係咯，跟住轉個頭又聯絡咁樣。類似啦，但係你去開唔係佢有學其他 sport 㗎嘛，所以佢有其他 friend 嘅，但係 sport friend 咁，但係佢深馬去我哋擺嗰啲佛啲唔係石梅邊度但係佢深馬去遇到 NBC 啦、BDS 嗰啲 friend，咁啊佢哋咧